想健康跟住嚟，大家好，又係我葉神醫師嘅時間啦。咁民間有句說話咧，就叫做冬吃蘿蔔，夏吃薑。咁點去解釋呢句說話咧？其實就係當吃蘿蔔嗰陣時，主要係透過蘿蔔嘅行氣嘅作用，將體裏邊嘅潛藏嘅陽氣可以循環咁帶到去體表，而去到一個御寒保暖嘅作用。咁中醫嘅角度咧，蘿蔔有清熱降氣、健脾食滯、祛痰通便嘅作用嘅。但係咧，記住，當我哋食蘿蔔嗰陣時咧，就盡量就唔好食補品啦，因為蘿蔔有下氣嘅作用噶嘛。當我哋食補品嗰陣時，呢頭食，呢頭又去下佢，咁咪真係趕鬼出趕鬼入，所以就嘥咗你哋嘅補品噶啦。咁點樣食先係最有益嘅食蘿蔔嘅方法咧？係生食啊，定熟食咧？咁我哋嚟講講下蘿蔔有咩好處先。蘿蔔嘅好處主要體現咗一個佢個營養素叫做芥子素，而芥子素咧大部分存喺個蘿蔔皮同埋嗰個蘿蔔尾嗰度㗎，咁所以盡量就係食嗰時食埋個蘿蔔皮。咁至於生食定熟食咧，我哋中醫用藥咧就好講究氣機嘅升降嘅。咁蘿蔔生食嗰時咧，佢個氣就係向上，有升散嘅作用。嗱，如果當你感冒嗰時就有風寒啊，風寒感冒咧，我哋係需要將啲感冒帶出去，向上帶翻出去，向外帶翻出去嘅。咁我哋就需要生食蘿蔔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如果有感冒嗰時咧，我哋有啲風痰喺個喉嚨，我哋要咳出去嘅。咁呢啲亦都係要食生蘿蔔嚟到帶翻出去嘅。另外有啲人容易打 CA 嗰陣時咧，食生蘿蔔都可以幫助到喎，因為佢都係向上帶翻出去。咁好啦，到熟食啦。咁熟食蘿蔔嘅氣機咧就係往下降嘅。有咩情況我哋係需要往下降咧？嗱，譬如我哋咳，中醫角度咳咧就係氣機係往上，氣逆咗，向上逆咗啦。咁我哋係需要將佢降落嚟嘅。所以對嗰啲咳得好緊要便秘啊嗰啲人咧同埋有哮喘嗰啲人咧，我哋係需要食熟蘿蔔嚟將佢個氣降落去，或者幫佢哋排便嘅。嗱，以下落嚟咧就教大家點樣去食蘿蔔或者食蘿蔔子，去達到一個健康養生嘅方法嘅。嗱，如果有啲朋友佢好多時食完飯之後咧，覺得個胃滯住啊、脹住、頂住唔舒服咧，咁你哋可以去中藥房咧就買一種叫做萊菔子嘅中藥。其實萊菔子咧就係蘿蔔嘅種子嚟嘅。咁你買翻嚟之後咧，可以同埋米一齊煮，你揦細汁得噶啦。咁一齊煮咗之後咧，就當正餐嘅飯食。咁咧呢啲就可以幫助呢啲脾胃滯住嘅問題嘅。你會發覺慢慢食耐一段時間咧，你就可以解決呢方面嘅問題噶啦。另外咁樣食咧，亦都可以幫助嗰啲糖尿病嘅朋友嘅。咁如果糖尿病咧，你就米就少啲啦，萊菔子就可以多啲嘅。嗱，對於便秘嘅朋友，你哋亦都可以買啲蘿蔔嚟煲。咁煲蘿蔔一定要煲熟佢，同埋要熟食同埋一定要連渣食，因為蘿蔔有好豐富嘅膳食纖維，咁佢哋幫助個排便亦都好有作用嘅。咁另外對於一啲經常乾咳個喉嚨有啲痰頂住唔舒服嗰啲人咧，咁我建議你可以買啲蘿蔔切佢一細細段，咁中間咧就挖咗一個窿出嚟，就放啲川貝，川貝要揼咗粉，放一小匙羹嘅川貝同埋蜜糖，咁樣咧對嗰啲尤其是對便秘嘅人咧，放蜜糖會更好嘅。咁啊將佢燉腍咗之後咧，就成個連埋蘿蔔一齊食，係對呢類嘅乾咳咧係有幫助嘅。但係記住呢啲係比較熱咳嘅先有幫助嘅。如果你係比較寒咳嗰類乾咳咧，咁就應該食陳皮啦。咁至於陳皮係點樣食法咧？咁我哋另外一個視頻會提到嘅。畢竟咧蘿蔔係比較偏寒，同埋佢個性質係比較容易下氣嘅一種食物嚟嘅。咁所以對於嗰啲氣虛平時好容易攰
嗰啲人呢，同埋個體質比較寒嘅人呢，係唔建議食得太多嘅。另外就係寒濕體質嘅人，亦都唔應該食得太多嘅。好啦，希望今次可以介紹到蘿蔔係點樣食先最有益俾大家。咁我哋今次講咁多先，我哋下次再喺另一個視頻再見啦。希望今日嘅分享對大家有幫助。如果大家對今日嘅內容有咩問題，可以喺影片下邊留言㗎。如果大家對其他中醫啊、養生啊、健康方面嘅知識有興趣嘅話呢，可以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同埋打開個鐘仔，咁你就唔會錯過以後精彩嘅視頻㗎啦。好啦，今日係咁多先，拜拜。